好，歡迎大家咧收聽收看咧，衷心直說啊！今晚咧又係戲劇單打，咁又隔咗咧都幾個星期冇同大家見面啦，咁啊講聲唔好意思。咁啊，我同草草一刀咧喺假期期間咧，而家咧都積極錄翻有一啲節目同大家見面啊。咁啊，所以咧就喺新嘅一年2026年咧，答應大家同大家咧多啲講新嘅戲劇，同埋咧同大家多啲交流一下。咁啊，草一刀同大家講聲 hi 先啦嚇。係打個招呼，新年快樂啊！係啊，係咁啊！今日咧，我哋講一套咧就日本嘅神間劇，咁啊叫怪談作家之妻，或者叫翻譯另外一個翻譯叫怪變。咁啊呢套神間劇咧，就我同阿草草一刀都不約而同咧有啲興趣同大家講一講。雖然咧可能比較冷門少少，不過咧你都知我哋戲劇單打噶啦，我哋梗係唔跟大佬噶嘛。係嘛？即係最熱門嗰啲我哋未必講，但係最冷門嗰啲咧，我哋有時會講喎，係嘛？咁所以咧，今次咧就介紹呢套咧怪談作家之妻啦。咁喺入正題之前咧，咁你哋聽到咧，我都講咗個 terms，即係個字眼叫做神間劇啦。咁如果想理解日本嘅劇集咧，我哋成日以前都介紹過啦，叫大河劇啊，或者神間劇。咁啊，甚至其實仲有啲嘅咩月九劇啊嗰啲，我唔講住啦。咁啊，大河劇係咩咧？大河劇就係歷史劇。咁啊，簡單而言之，咁以前我哋介紹過㗎啦，好多譬如麒麟來了或者嚟緊而家做緊嘅豐臣兄弟啊，呢啲咧就係講翻呢個戰國啊，或者甚至再遠啲嘅時代嘅呢啲英雄人物嘅故事。通常咧，呢啲歷史劇咧就係以男性為主角嘅，少數好少數啊，一部半部咧用女性嘅 OK，角度去寫，係嘛？例 OK，如嗰套叫《花言》啊。就係用井上真央咧嘅角度咧，呢個女主角去寫，但係撲咗啊！所以咧，即係我諗自此之後，啲人都唔係好敢咧，再用女性角度咧去寫歷史劇，因為冇辦法，因為咧，即係通常歷史劇咧都係帝王將相啊、將軍啊咁嗰啲即係啲人物啊。咁如果即係啲人期望睇嗰啲場面嘅時候咧，就冇咧，咁可能咧就會有啲期望落差。所以咧，歷史劇通常都係男性主導。咁但係神間劇咧，我簡單翻譯咧，你可以當係一種叫做肥皂劇啊。咁啊，呢種肥皂劇咧，陣間個淵源我陣間再介紹啦。咁主要咧就係由女性咧去擔綱嘅，少部分有男性，即係亦都係一次半次嘅啫。但係主要咧都係講緊女性嘅故事。咁特別咧就係嗰啲女性點樣喺個時代啊艱辛裏邊奮鬥。咁啊，舉一個例子，大家一定記得㗎啦，就叫阿信的故事。咁阿信的故事咧就係最經典嘅神間劇啦。啊，咁咩叫神間劇咧？點解叫神間劇咧？最顧名思義咧，就係朝頭早播映嘅。咁啊，點解係朝頭早咧？啊，你睇個時間就知啦。一般嘅神間劇咧，嗱，雖然褪前褪後曾經有變化過，但係通常由8點幾、8點3去到9點之間咧，呢個時段裏邊咧，只係每集做15分鐘。開頭咧係星期一至六，後來改咗星期一至五。咁點解係呢個時間咧？如果心水清嘅人咧就會知道啦。呢個時候咧就通常咧就送完返學啊，煮完早餐啊，阿媽或者啲婦女咧最得閒嘅時候，可以喘一口氣啊嘅時候咧，啊老公又唔喺度，啲仔女又返晒學咧，咁佢就可以咧睇15分鐘，咁啊呢個調劑一下佢嘅心情。所以點解一來係講女性嘅故事，令到啲觀眾有共鳴咧？其實佢係一個女性向嘅觀眾群嘅。第二咧就係以簡短為主。咁啊點解咁簡短咧？啊因為咧你要知道咧，其實做家庭主婦咧好忙嘅。如果佢睇1個鐘咧，佢啲家務啊或者跟住落嚟咧，佢做唔切嘅。所以咧只能夠調劑咧就睇10零分鐘。咁如是者咧，呢個傳統咧已經係由1961年開始啦，去到現在。咁啊，而家依部神間劇已經係第113部啦。咁而且亦都會繼續流傳落去。所以呢兩個特色咧，大河劇同神間劇咧，我哋喺觀賞日劇之前咧，我哋做個初步嘅印象先。咁啊，所以今次咧呢套神間劇怪談作家之妻咧，就係113部，而且佢有個特別，就係有一個外國人咧去參與，即係話咧我哋係跨種族嘅，唔係淨係講一個日本女性，佢講埋佢嘅丈夫。係一個外國人。咁呢套咧係第2套咧有外國演員參與嘅。上一套就係阿里與阿正，就係講緊咧威士忌嘅故事啊。咁呢個我哋曾經講過，我哋唔再重複住啦。咁所以呢套神間劇我做咗個少少嘅背景介紹之後咧，咁就交俾阿草草一刀啦。咁啊，你點解會睇同埋中意睇落去咧？睇咗60幾集喎，你竟然哇，好辛苦咁追到65集，
好咁辛苦。就中間有啲都快㗎啦，會飛下，但係都整個故事係即係捉到嗰個方向，同埋又係 Gary 叫我睇嘅咯，你都知邊個㗎啦，嗰、個日劇就係肥仔日劇迷阿肥仔叫我睇，咁啊睇開頭其實我冇乜心機睇嘅，一來個古仔我都知係乜，同埋我覺得加個鬼佬通常呢啲戲咧都你知啦麻麻地嘅，點知一睇得啦掂，個女主角殺晒。女主角我唔熟噶，又係原來係我都唔熟。一個新嘅女仔，哇！佢做得高好好，好多影評高石都讚，明理啊，高尚明理係啦，係啊，大家可以睇下啦。咁啊，同埋嗰度叫做辣妹殺手，開係頭啊嗰度起嘅，咁啊做個靚妹嗰啲殺手卡通咁樣啊。咁呢度佢入邊有好多戲，佢交代得好好。其實佢就係主角，好緊要嘅主角，就係嗰嗯個外國人個老婆，就係係佢講怪談俾佢聽，佢記錄低嘅，咁就嗯成為一個重要人物。咁我諗咧，啲觀眾如果聽咗我哋講一睇咧，我話俾你聽，你不出3集。你就會中招，吸引追落去咗我追係落去噶啦。因為點解咧？好難得有演員，同埋仲有佢身邊嗰啲支持演員咧，都係正嘅喎。咁我覺得阿包生同我講，你話喂，呢套嘢係悲劇當喜劇做，咁啊睇落啦，大家即刻明啦，幾好笑啊，好多笑位嘅。咁但係其實咧，越寫落越睇落去咧就好慘嘅。咁嗱呢橛慘咧，我俾阿包生你講少少，點解呢套悲劇嚟嘅當喜劇做咧？嗱即係呢套劇咧，而家就播到65集啦。你聽落去好長，其實每集係15分鐘咧，所以除一除咧，大約而家做咗15、16集啦。如果以1小時計嘅劇集嚟講，嗱咁個時代背景咧，又係講緊咧即係所謂幕末去到明治維新嘅階段啦。咁啊，你都知呢個時代嘅變遷咧，係衍生好多嘅人物同埋故事，所以好多嘅大河劇啊、晨間劇咧，都會用呢個時代背景嘅。咁你聽落去個故事好似怪談作家之妻咧，係好似鬼片咁，其實唔係。咁啊有個歷史嘅背景嘅，裏邊咧就講緊一個人物，呢個人物就係頭先你講個女主角高石明里飾演嘅小泉節子啊。咁佢咧就喺明治維新嘅初年咧，喺松江呢個咁嘅地方，咁啊島根就源頭係島係根縣嗰頭，即係日本海嗰邊啦，即係另外一邊啊，唔係東京啊大阪嗰邊啦。咁就做咗一個外國教師嘅女傭，咁啊呢個咧女傭咧就叫客文，咁啊係一個愛爾蘭混血兒嚟嘅，咁佢嘅故事咧就我按下不表先，咁嚟到日本咧，原本其實佢係想做記者嘅工作，因為佢對日本嘅文化咧，特別係嗰啲神話好有興趣，咁嚟到之後咧，兩個邂逅咗之後咧，就發展咗感情，咁啊阿小泉節子咧就嫁咗俾佢。咁呢個客文咧，後來都歸化咗做日本人，咁啊取其名叫小泉八雲。八雲咧就係大家都聽過啦，其實呢個古地名嚟嘅，就係嗰個松江藩嗰個出雲嗰個地方咧嘅古名嚟嘅，咁所以佢好有意境，佢攞呢個名。咁啊點解要值得做咧？呢個古仔就係因為當時咧，其實西方人對日本啊，即使明治維新之後咧，其實都唔係好了解嘅，特別對於佢嘅神話文化咧係好遙遠啊。咁因為咧呢個跨文化嘅婚姻之後咧，呢個男作家咧就聽佢老婆呢個小泉節子咧，日日夜夜喺度講鬼故嗱。你知道日本嘅怪談即係鬼故啊嘛。咁於是乎佢將好多咧日本嘅民間傳說啊，都冇都市啦嗰時係啊，嗰啲叫做森林傳說啊，即係係啊。譬如話我哋大家膾炙人口嘅雪女啊嗰啲個故事咧，就講俾呢位丈夫聽。咁佢通過佢嘅文筆咧，因為佢係一個文學系嘅教授嚟嘅，咁就將佢咧就翻譯咗，就向西方世界咧就出版。咁於是乎咧就將日本嘅神話故事或者鬼故咧就帶入咗西方啦。所以佢係有一個藝術同埋文學上邊嘅貢獻啦。咁而且佢歸化咗之後咧，亦都對其他嘅日本嘅文化。所有嘢咧都有好深嘅認識，咁而家佢嘅後人咧依然喺日本嘅，亦都有佢嘅紀念館同埋收集咗佢好多嘅書籍。咁我曾經上過網去睇過一啲咁嘅 documentary 啦，咁所以我以前都唔係好認識佢嘅，但係如果你講到雪女啊呢啲故事點解咁膾炙人口啊，西方人都知啊，咁所以咧就呢對夫婦嘅貢獻咧亦都好大。咁呢個就係少少嘅時代背景啦。咁而頭先講到咧，呢個戲名點解叫做原譯啊？嗰個日文叫怪變咧。其實怪變唔係講緊啲鬼嘅怪變，係講緊個時代嘅變遷啊。因為咧，由
幕府去到明治，即係明治維新嘅變化嘅時候咧，喺個戲裏邊咧就係反映咗出嚟，就係咧啲武士階層、貴族階層嘅沒落。咁而呢個女主角小泉節子咧，佢正正係武士嘅之女，即係後裔啊。咁佢雖然係一個下級嘅武士嘅女啦，咁但係咧佢身世就好奇特嘅，呢度就留翻俾你講。咁啊，佢用佢隻眼睛去睇緊個時代嘅變遷咧，其實係一件好悲慘嘅事。我簡單而言之，即係話咧，如果我哋之前介紹嗰套《武士生死鬥》咧，就係用男性嘅角度講緊一段咧，好悲壯嘅狗血嘅歷史，即係點樣話冇錢啊，要賣命啊，維生啊咁樣。而呢套咧《怪談作家之妻》就用女性嘅角度，就用一個咧比較輕鬆悲劇當喜劇做嘅角度咧，黑色喜劇咧就去呈現咗嗰個時代嘅變遷。所以咧表面上呢套戲咧好似無無聊聊啊，搞下 get 咁，但係你如果對嗰段歷史有少少興趣或者印象咧，你越睇會越入味嘅，同埋你會覺得咧，即係如果設身處地，譬如話你無論你喺香港或者海外，面對而家咁即係咁嘅時代嘅時候，你究竟用一個咩嘅態度啊去面對，或者你點樣去度過你嘅人生咧？其實都有啲啟發嘅。我交翻俾你，你介紹一下啦。其實呢個女仔戲入邊叫朱露啊，佢改咗個名啊，發音嚇。咁就其實佢嘅身份怪異就係怪異邊度咧？下級武士嘅女其實係過繼嘅，係生佢嗰個咧就係上級，即係佢嘅阿叔嗰度啦，嗰家咧就係生佢。可能唔知點解就咧佢，可能我哋冇細路咧，佢過繼俾佢。係咁啊變咗佢哋成日叫佢大小姐入邊。嗯咁呢個就已經暗示咗佢哋知道啲嘢。咁其實真正佢個阿媽咧，就係上級嗰個武士，後尾個武士係死咗嘅。咁佢阿媽就係北川景子飾演嗰係個係松岡藩嘅公主，嗰陣時係好貴族㗎。後尾套戲佢即係詳細唔劇透啦。總之慘到咧，佢係跪喺街度乞食㗎，着住件靚和服都殘殘嗯地啦。咁啊真係鬥，仲有乞食唔肯叩頭，都係個身直板咁坐喺度。咁啊〜即係慘況嚟嘅，但係搞到咧咁嚟乞食，你就知道嗰啲武士。咁啊，講翻包山港嗰度咧，點解同武士生死鬥有關係咧？就係禁刀令之後廢埋啲武士階層，即係以後日本再冇武士階層，阿公再唔養你啦。同埋我諗仲有樣嘢要講講咧，大家唔好對武士階層有啲咩睇得太多漫畫啦，咁就有咩期待？其實佢哋咧用香港角度啦，佢哋係公務員嚟嘅啫。係，唔係個個都叻㗎，唔係個個有啲好識打嘅。廢㗎，有啲好廢㗎，即係刀都未掹過。總之就係個家族世代傳落嚟嗰個階級就係公食務員階級，叫武士食下工首流。係啊。係啦，食下工，食下工有俸祿有成，之後有糧拗嘅，咁啊退休都有得拗。突然間有日同你講，唔好講廢刀令咁複雜啦，淨係話有人講，啊而家唔再要公務員㗎啦，你哋全部自己去揾食啦，咁啊死得啦呢班！全部個個咬慣公糧啊！突然間話冇錢喎，咁啊亦一味揮霍，又要仲有維持個面子，屋要住大嘅，又要請下人，又要食嘢有體面啊，都係有翻一人一盤嘅。嗰啲咁嘅有錢人嘅習慣啦，喺翻晒度，即係話佢哋使錢會使大嘅，卒之使到冧尾啦，個個一窮二白，周圍借錢當嘢，乜都齊晒噶啦。所以武士生死鬥入邊嗰個谷神啦。成屋都係當晒㗎啦啲嘢，你見到佢空撈撈㗎，冇錢啊嘛。咁呢度亦睇到呢家人咧，最好搞笑就係佢個阿爺係武士啊嘛，老豆都係叫武士啊嘛，佢兩個就死唔忿輸㗎，係都要維持翻武士嘅尊嚴。嗰個大鑊即係揈多啲錢，但係兩條友咧二世祖嚟，不事生產嘅，坐喺度拗手指做嘢冇用㗎，咁啊靠晒啲女人嗰個孫女咧出去打工嚟翻嚟養呢班。大帝咁呢度，但係佢哋唔會講慘啊！咁有人講過，影評都講啦，呢度有少少笑話咧，就係阿媽啦、老豆啦、阿爺咧，係櫻桃小丸子嘅古裝版，真㗎，睇落你覺得佢哋好歡樂㗎，好開心啊！每日都阿爺成日搞笑，搞埋爛 gag，阿爺教細路仔打劍道劍術啦，咁啊全部玩呢啲嘢。咁仲有樣嘢我想提一提，唔知包生我睇到啦，佢阿媽如果睇慣日本嘢嘅人就知啦，佢係一個女明星，突然間增肥增到咁㗎。哦，我唔係好認得喎，呢個就反而池協千鶴啊，啊，好後生，好靚喎。我係啊，增肥一來老咗啦，二來增肥啊，嗰、個就係佢阿媽啦。我認唔好多人都冇到啊，留意啊，後生係睇靚女嚟嘅翻就知嘅。喎。
係啊，後生靚女做女主角㗎，而家做緊阿媽，好戲係啊，㗎呢個做係文藝片出色。咁啊，成家人一家叫做古代嘅櫻桃小丸子，喺一個冇咗廢咗武士階層，通常係禁刀令啦，乜都有啦，就搞出嚟嘅大頭髮，開頭好笑㗎，咩相睇啦，人哋着西裝啦，佢兩父子啊着到成日起槓嗰啲沈來去見啦，咁啊嚇一跳啦，咁啊即係收尾終於人哋退婚唔制，就見到佢哋嗰家人咧怪怪咁樣，咁總之就係呢套係咁樣開始嘅，咁跟住咧就卒之搞到個女咧冇錢開飯，走去做工人，咁呢個鬼佬咧有個執着，就好似我頭先講嗰啲啦，好嚮往啲沈來，佢就要求我一定要請個沈來嘅女。嘅做我哋係嘅近身嘅管家乜都好啦，制咁啊周服誘惑，周圍揾呢啲某係啦，種嘅睇下誘制服惑，誘佢係制服誘惑啦，佢女冇試過女嘅誘惑，咁啊出個 double 人工咁滯噶，請佢，咁嗰個女為咗錢就制啦。開頭嗰段都好笑啊，大家睇啊，佢以為去到做佢個工人咧管家咧就要培訓嘅，好多嘢諗啊，諗埋啲衰嘢啊，點知原來個鬼佬唔係，係真係為咗揾個武士嘅家嘅女嚟同佢即係嗯生活。佢覺得好就好滿足噶啦，咁收尾唔知點解搞下啦，講鬼故，咁佢中意呢啲嘢噶嘛，卒之兩個就係。講鬼故開始啦，係啦，阿巴生交俾你繼續，嗱，其實你都講咗個重點啊，因為咧，呢套戲坦白講咧，我覺得劇情係唔重要嘅，即係無論佢哋嘅愛情線咧，喺歷史上都唔係有咩咁特別曲折，甚至佢哋都係未婚生子啊，因為當時因為種種嘅物原因啦，個男主角未歸化日本籍啊，所以冇結婚嘅。嗱，呢啲咧，即係喺個一般嘅晨間劇，通常有啲三角感情三角啊、拉扯啊嗰啲，其實呢啲係唔重要嘅，重要係咩咧？頭先你所講。佢個原作者係寫緊個時代嘅變遷，不過嗰班主角包括女主角係用緊一個樂天知命同埋一個幾詼諧嘅角度咧去面對嗰種困境同窮困。其實裏邊咧嗱今次嘅晨間劇咧，以往啊同以往有啲唔同嘅，因為以往嘅晨間劇，我用翻阿信的故事先啦。雖然隔咗好多年，咁以往咧呢類嘅晨間劇一定寫女主角點樣俾人逼迫。佢點樣堅毅、含辛茹苦，甚至好多口水、鼻涕、眼淚，即係咁樣嘅。但係今次嘅晨間劇咧，呢位女主角啊，朱露咧，佢就唔係嘅。你見到佢咧，其實個屋企窮到窿啦，冇飯開啦，爭人錢啦，俾老公飛啦，跟住又俾個即係嗰個西人咧就喺度嫌棄啦。佢冇眼淚嘅，你見到佢，其實佢係永遠係用一個咧。即係眼睛睛咁樣，同埋咧一個幾開心嘅係態度咧，笑咯，耶去棒面對棒係啦，嗰啲咁嘅困境。嗱，我覺得呢點咧係今次嘅晨間劇好唔同嘅地方。嗱，中唔中意唔講先，但係我覺得係一種即係啟發，就係我哋嘅人生態度。即係以往可能係即係咩叫咬碎牙和血吞啊，但係而家個年代可能係另外一個態度。用一種躺平啊，或者用一種咧即係唔咁在乎嘅態度去面對一啲困境同逆境。嗱，可能咧我自己又唔喺香港啦，我離開咗啦，咁我都有感而發嘅。雖然咧唔係一模一樣，但係咧嗱得罪講句，好多香港人其實就等於你所講，以往明治幕府時代嘅貴族，即係有工人嘅，有啲屋企唔止一個嘅啊，外傭可能兩個，我聽過有三個添，咁有車嘅。出到去咧就食好著好嘅嗰兩口子嘅人工咧夾埋可能有成十幾20萬嘅呢啲咁嘅日子，譬如話嚟到外國之後，未必係英國㗎，可能係加拿大，可以係日本啊都得㗎。其實個生活嘅改變咧係好似明治維新咁樣，即係你冇晒工人啦，你嘅工作咧已經唔係食下工啦，你又更加唔係呢個即係好多人認識你，即係你以前係可能係經理嚟嘅，你以前可能係總監嚟嘅，你以前喺港大畢業，跟住你好有朵嘅，你去馬會好多人識嘅，對唔住嚟到呢度你係 nobody。咁嗰個時代嘅變遷咧，其實對好多香港人嚟講咧，好似明治維新咁樣，呢一班以前嘅貴族咧已經不復昨天，甚至蕩然無存。有人去咗搬貨，有人去咗做侍應，有人去揸 Uber。其實我覺得有啲似，所以我睇呢套劇嘅時候咧，我唔知點解，可能因為我嘅處境，即係同埋我認識嘅人，佢哋都當然好堅毅啦，有啲好多，
即係本身係中產高薪厚職嘅，而家做緊啲貨倉，做緊即係藍領嘅工作，但係佢就係應對呢個時代嘅改變嘅時候咧，用咗一種好積極嘅態度。所以我睇呢套戲嘅時候咧，我就隱同香港人咧，即係呢幾年嘅命運啊，去連帶咗一齊。所以我越睇越有趣味咯。你點睇啊？誒，我冇諗咁多，但係我覺得過癮就係我用翻舊嘅歷史，嗯，呢一段歷史喺日本嗰個歷史書，甚至日本嘅本土嗰啲史嗰啲風俗乜度啦，係稍為空白嘅，都唔係知咪你知日本人啦，隱惡揚善呢段真係好醜樣好肉酸嘅咧，佢盡量都少講。係咁但係呢度咧就呢套戲就好咁樣去補咗呢個，同埋武士生死有兩都係武士生都係作噶啦，個原創故仔就補咗呢一橛嘅空白。其實另外一套戲咧都已經講出嚟噶啦，我哋嗰陣時都講好多啦。浪客劍心都係嗰個時代，佢仲前啲，打到飛沙走石嗰陣時，後尾就俾人拋棄啦。佢拋棄就講得好清楚啦，所有嘅人斬啊，嗰啲刺客咧。全部都呢啲衰嘢嚟噶嘛，唔好再拎佢哋出嚟啦，就全部都拱埋一邊。咁啊，嗯成個過程咧，好叻嘅劍客都要冇晒冇晒個地盤，冇晒個名譽。咁就係呢段嘅空白嘅歷嗯史，其實就係慘到啲武士去街乞食啦。仲有再遠啲嘅咧，大家應記得套戲啦，小林正樹嘅切腹。呢套啊仲慘，呢套就係講呢個時代噶啦。嗰係班武士窮到真係窮到一毫子都冇，個老婆有病，又嗰陣時又霍亂啦，又有傷寒啦病，咁啊拎去原來興咧喺嗰啲大嘅，仲有啲有錢嘅人嘅門口，原來切腹啦，可以有人兩收，因為佢唔想將佢隔地要洗地，咁就做呢套戲嘅。咁大家可以揾嚟睇下。呢套戲如果未睇過咧，就唔可以算叫做了解日本嘅武士道。手嗯嚟，其實日本冇武士係道呢樣嘢㗎，你係知道啲公務員咧係點樣慘法，咁啊係衰到咧把刀都去當埋，留翻個殼插塊竹片，咁你睇段戲你就知啦。咁呢度怪變咧就係講呢個時代㗎啦，嗰班武士都唔知點咁樣，好係似無頭烏蠅咁樣，嗰個公主啊走去乞食啦，個個都冇錢，其實冇錢開飯，好心一句啦，轉行啦，又死固執。又覺得冇事唔可以去誒做啲咩嘅乜啊，總之好鬼麻煩㗎，叫佢去個仔去送牛奶送剩都覺得好慘咁，即係等於頭先你講嗰啲做開喺樓上做誒大班啊經理嗰啲，突然間嚟到英國要從頭嚟嗰啲，咁佢哋接唔接受咧？你接受嘅話，你就有翻一個新嘅生活；如果你唔接受，成日懷緬過去我嗰個咁嘅日子咧，咁就真係都幾慘啊，抑鬱一次。咁但係呢套戲咧就全部笑料嚟㗎，包括佢阿爺，佢阿爺都好笑料㗎，即係覺得自己永遠一日唔死咧都係冇事嚟㗎。咁啊搞呢套咁嘅好笑啲啊，成日搞大頭佛出嚟㗎。咁但係個女成日去走去補鑊執生㗎，因為個女有錢咯，揾到錢翻嚟啊嘛。咁成家人嗰個笑料咁啊，我覺得睇下越睇越追落去。咁同埋個鬼佬讚下佢先，好少鬼佬做日本劇都做得咁投入㗎，好掂啊呢個。嗯。阿波生點睇啊？呢個西人演員嗱，我唔係好認識佢嘅，但係我覺得係佢好入型入格咯，即係係啊無論佢，因為就翻佢其中一隻眼係盲嘅，佢要閱讀啊、書寫嘅時候嗰個演技啊，同埋係佢對嗰個文化衝擊啊、culture shock 嗰啲咁嘅細節、喜劇嗰啲 timing 嗰啲反應係做得好好嘅。嗱，不過我想補充少少有關於武士嗰個處境咧，即係可能大家都好難代入嘅。其實我哋試下諗下喺二三百年以嚟，成可能牽涉到10代人啊嘅經歷都係咧食下工嘅，而且係唔需要做戰鬥嘅，即係可能都係做文職嘅工作嘅嘢。咁啊，而且又擁有好高嘅社會地位。咁突然之間一夜之間嘅改變咧，即係冇咗呢啲咁嘅特權咧。四民咧，士農工商咧，你唔再係高高在上啦。咁而且點解我哋香港人話我容易啲理解，我哋轉行咪得咯？轉跑道咪得咯？但係唔係咁容易嘅。喺即係以古代嚟講咧，嗰個社會階層咧係好涇渭分明，同埋分得好清楚。士農工商，咁你做工人或者做商人咧，其實係一個社會裏邊嘅低層嚟嘅。係就算你有錢，你嘅地位都低嘅。見到武士，個武士冇錢嘅，你都要鞠躬嘅。個武士咧
有把刀咧，佢可以殺咗你，都可以不負責任嘅。即係所以錢同埋嗰個地位係兩回事。咁所以呢個武士階層一夜之間失去嘅唔止係生計，係尊嚴。呢個尊嚴咧先攞命，即係好似你講個戲裏邊個爺爺小日向文世，呢個又係好勁嘅演員啦。呢個有機會再介紹一下，就係佢活喺過去，因為佢放唔低，唔係話有冇錢開飯餓唔餓死，係佢嘅尊嚴啊！呢個尊嚴咧係好抽象嘅，你可以話係價值觀。咁所以其實呢一點咧，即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如果你做慣嗰啲高級管理人員，你係指人做嘢嘅，你從來唔使搬搬抬抬嘅，有一日你要去到外國，你真係要揾錢開飯嘅時候，你俾一個有色人種又好，東歐佬又好，印度人又好，喺度指你，跟住你仲要即係俾佢點評你做得唔好啊，或者排擠你嘅時候，即係你自己個感覺，即使你唔係真係要等開飯，但係呢個咁嘅尊嚴同埋你咁嘅心情，即係你容唔容易啲捱過咧？呢個就係即係我睇套戲嘅時候有啲即係聯想到嘅嘢咯。咁同埋我再補充多少少就係關乎嗰個領養嘅問題。依人好奇怪嘅，點解會高級武士個女俾咗個低級武士去收養？咁其實呢點咧喺當時啊，我哋要理解咧就係生育率高，但係夭折率亦都高。咁好多嘅武士屋企咧，其實係冇後代嘅。咁而喺武士嘅家族裏邊咧，傳宗接代咧，呢件係首要嘅大事。否則你嗰個家族就斷嘅，一斷咧，呢件係即係無後為大啊嘛，同中國人一樣。所以咧，一定咧好多時候咧，如果真係有多咗嘅仔女啊，就會送去俾其他有關係嘅武士家族咧，就去收養。咁啊，呢個好常見嘅。咁啊，有啲低級武士咧就收養唔到仔嘅，因為一啲仔可能送去第啲高級啲。咁啊，女都好，因為女咧有機會咧。嫁俾個老公入贅啊嘛，咁入贅嘅時候咧，咁亦都可以用個女婿嚟去繼承嗰個家族嘅，咁所以咧點解會即係出現咗咁嘅情況咧？呢個亦都係同當時嗰個武士嘅家族嗰個文化有關，同埋嗰個人口啊需要繁衍啊，唔能夠斷啊呢個咁嘅情況咯。咁所以呢套戲咧看似好平凡簡單，但係裏邊有好多好深嘅。我覺得係一啲意思啊，或者係一個人生態度哲理咧，去俾大家去思考一下。所以你睇嘅時候咧，我覺得越睇越入味咯。係，有冇補充用？都差唔多啦，我諗推薦，其實我哋都未睇晒嘅，睇到65集咧，係啊，聽據做一聞半。仲有好似唔知100集以上嘅，咁啊，嗯，我哋得閒嚟追下。其實佢哋係講話，每日朝頭早睇一集啦，咁樣啊，睇到好過癮咁啊，不妨大家睇下呢度。咁啊，強烈推介呢個女主角啊，我覺得佢經過呢套戲之後咧，紅噶啦，一定紅。咁啊，好多戲會等佢拍噶啦。咁佢樣啊少少咧，同阿杉咲花咧。有少少似樣嘅，杉哦，咲花而家日本都好紅啊！嗰、係個有個女仔做我哋講過套戲《使子》啊，好多啲戲都有佢係啊，份噶。咁如果兩個有機會咧，即係做姊妹咧，就唔使再化妝啦，好似咁兩個好似咁啊！但係高石明里咧就開朗啲嘅，蛋妹成日笑啊4萬咁口，咁但係杉咲花就抑憂鬱啲嘅，苦啲嗯。嘅，咁啊兩個撞埋都有啲，我諗唔係我噏咯，我諗啲監製都睇到噶啦，應該會有機會兩個做翻套文藝片啊，或者啲寫實片嘅。好啦，不過最後補充一點啦，就係北川景子啦。呢個其實係佢第一套晨間劇嚟嘅。呢套其實好罕見，因為其實佢出道咗好耐啦，年紀都唔細，亦都靚女啦。點解一直冇機會做晨間劇咧？原來經過佢嘅一個 interview 咧，佢講過佢做過好多試鏡嘅晨間劇，但係啲監製同埋導演唔收佢啊。點解咧？因為佢太精緻啊，同埋太貴族啊。因為晨間劇通常係講啲咧。即係鄰家女孩阿信式我嗰啲咁信啊，嘅成長。係啊，喂，你揾阿北川景子咧去做咧嗰啲咁嘅苦命女咧，冇人信啊，你知唔知啊？所以咧佢嘅 casting 咧就通常失敗。所以今次咧佢嘅訪問裏邊咧，佢係好興奮嘅。佢覺得咧我能夠終於參與呢個晨間劇啦，但係亦都恰如其分，佢做一個貴族即係公主。咁啊，呢個同佢個真人嘅身份其實大家都知道啊，佢屋企係有你錢。啊，同埋同政界呢個關係十分之你緊密，講到呢度咧，即係佢可以亦都叫華，嫁得好，係咪先？咁啊叫華族咯，華麗一族嗰啲啊。
係啊，華族啊。貴族咁但係我嚟嘅。留意一樣嘢咧，觀眾都要留意到啊。嗰啲華族咧有個特性啊，嗯咁張敬之幼晒個樣，嗰啲鼻咧好高啦，因為多數近親結婚嘅，個鼻好高，血緣關係啊。咁個樣咧，你留意下都好似唔似傳統日本人嘅，少西人樣咁樣噶。咁仲有你睇下阿天皇個老婆，上皇個老婆都係鬼鬼地樣。你留意嗰啲華族嘅呢個傾向啊，仲有嗯而家個第二天皇個細佬個老婆，啲樣都好西人樣，唔知點解。咁所以話我覺得華族唔知係咪因為佢哋血緣關係咧，佢哋係近親結婚，所以特別嗰啲鼻咧特別高啊！你睇天皇個鼻都係噶，要大嗯嘅特別大咁樣，所以得意喺呢度咯。所以日本仲有呢啲噶，嗰啲伯爵啊。嗱，好多係破落戶嚟嘅，有啲人好有錢嘅，兩樣都有，所以有時估佢哋唔到嘅。咁呢個就係補充少少，所以係啊，北川景子個樣太過即係高檔，貴氣啊，貴係啦，氣啊，變咗係啦，係係啊，啊，所以今次咧係即係，我覺得除咗睇高石明里啊女主角同埋主要同男角嗰個關係啊嗰啲咁嘅劇情之外咧，周遭好多嘅配角啊、副線啊或時代啊嗰啲細節咧，就值得大家即係去深入去睇下。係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咁啊如果有咩意見，歡迎留言啊，草草都同好。我咧都會盡量回答嘅。好啦，下一集再見，拜拜。